你叫咩名？你哋好，我叫阿俊。阿俊。你之前你講咩痛？依家咧我呢個頸啊，呢個邊皮嘅個頸有時左邊右邊啊，有時會戚下咁咯。咁食開之後咧？嗰啲係神經線痛咯。食開之後咧？跟住我遇上呢個轉豬組粉啊，我就試下食啦，因為呢間公司佢嘅價錢做到好公道啊。OK，食到之後。所以係咪我就幫佢買嚟試下咯。OK，食到之後點樣？咁我就服用咗有差唔多係成6擺左右啦。6擺到8擺左右啦，食咗6包到8包之間啦。咁我就有改善到啦，我覺得好似呢個神經線唔會痛咗啊。跟住嗰啲 OK，繼續加油啊！入邊嘅嗰啲嘢啊，嗰啲好似嗰啲排毒嗰啲啊，全部好似唔一樣啊。總之嗰啲循環嘅嘢啊。因為自己知自己事嘛，有時好多時候。OK。咁樣咯，所以你哋可以去試下咯。個人唔一樣，我身體。咁樣咯。OK，多謝啊。OK。